大家睇下呢個地方係咪好有港劇 feel 呢個碼頭？呢度好多人嚟香港都會打卡嘅富豪雪糕車啊！不過呢個雪糕唔知有咩特別咧。而家天氣好冷啊，我哋就唔食雪糕啦，我哋睇人哋食啦。呢條樓梯好有復古 feel 啊！呢度係天星碼頭啊！呢度係尖沙咀天星碼頭，而家我哋準備過中環，都好多人啊！5蚊港幣就可以去到中環，可以遊呢一個維港啊！睇下邊度入啦！哦，北方都見到維港啊！我哋終於可以入閘啦！有啲多人啊，小心啲啊！而家我就坐緊天星小輪過中環啊，呢個唔錯，睇5蚊雞啫。哇！呢隻海港幾正啊喎，比預期中正喎，即係嚟到香港值得嚟呢度參觀喎。我嚟到咗呢個係中環摩天輪啊！啲人拍戲啊，喺度10分都成啦。排咗半個小時，我哋嚟搭日落飛車啦！而家度係中環碼頭，我哋正式出發啦！天氣有啲冷啊！排咗半個鐘，我哋嚟到啦！落日飛車，我哋而家喺中環嘅夜晚。我哋出發啦！呢度係中環嘅。哇！呢度中環夜晚好靚啊！哇！好冷啊！冷，涼爽啊！